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K，又到咗 KK 數碼頻道嘅時間啦。嗱，嚟緊就唔係跑星期日啦，咁就跑星期六㗎。沙田就編排咗11場嘅草地日賽啦，用呢條 C 跑道角逐嘅。咁其實最近係前置首位啊，即係琴日泥地都一樣啊。無論草地泥地唔放頭冇運行啊，後追嘅間唔中有一兩場嘅。咁點解會跑星期六呢？因為星期日係母親節啦，同大家講聲母親節快樂先，唔好好似近期嗰個城中熱話阿鼎爺一家，即係希望呢啲呢係例外事件啦。其實呢，最近好多新聞啦，無論大陸香港都好啦，啲啃老族都幾犀利噶，即係而家興啃老族啊，希望呢啲咁嘅風氣呢唔好盛行啊。即係間唔中一兩個就好啦。11場啦，頭場開跑時間就係12:30嘅。咁頭場嚟講就係新馬㗎。咁停賽騎師嚟講咧就霍宏星啊。嗱，下次停嘅就楊明倫啦。嗱，跟住停嘅就好多個啦，黃志宏啊、艾少禮啊、希威森啊、金城江啊，即係輪住停啊呢啲。潘生咧，琴晚出支尾場咧，贏翻隻熾烈神驅啊。咁佢今季嚟講相當犀利㗎啦，已經贏到110場㗎啦。不過暫時嚟講咧，已經累積到咧要1988場啊，即係仲爭12場咧，佢就已經突破2000 win 嘅壯舉啊！即係呢個真係前無古人應該都可以講得啦啩。嗱，後無來者就唔敢講嘅，但真係好難啊！我諗真係好難。有一位好似潘生咁，最近呢10年賽事係隻手遮天嘅，有啲機會嘅啫。錄嗰啲賽事咧，嗱，潘生嚟講係手握重兵啊，即係而家冇賠率到啦。我預計佢嗰個騎師王1.25倍，誇張咗少少啊，因為佢得8隻馬騎嘅啫，1.45啊，1.45咧係俾一個合理少少嘅賠率嚟嘅。至於星期六嗰個初步形勢啊，哇，相當精彩啊！嗱，我估啊，星期六真係有一番龍爭虎鬥，因為嚟講嗱，嗰個前六啊，即係由第一名去到第6名啊，蔡若翰都係44場啫，即係相差嚟講係8場馬同廖康明。第6咧，嗱，廖康明馬都相當多㗎，加柏嚟講就正常啦。咁另外希斯同呂健威真係出重兵，集成咧就出馬唔多嘅，佢出5隻馬啫，但係佢啲馬咧係有質㗎，有質得嚟咧，仲要係有分頭㗎。嗱，沈集成嚟講係大家可以花少少心思落去㗎，星期六啊。至於呢條 C 跑道嚟講咧，即係如果你根據翻之前嗰啲賽事咧，係一個爆冷嘅溫床嚟㗎。但係嚟講咧，我自己，我覺得星期六咧係會開熱門㗎。咁嗱，不嬲嗰個傳統習俗話俾你聽咧，嗱，跑星期六啊，多數都會爆冷㗎啦。咁但係我自己可能會持一個相反嘅方向啊，咁但係我都會捉啲冷門嘅，咁就冷熱兼備咁啦。呢一節咧係過關精選嚟嘅啦，我好耐都冇出過關精選噶啦。嗱，今次咧出一條過關精選，一條 Q 嘅2串3，或者位置 Q 嘅2串1啦，買大少少可以啊。另外夾一隻冇得輸俾大家啊，呢隻冇得輸咧，都係越睇越中意，我都覺得隻馬可以升級啊，升級做冇得輸。嗱，首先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第一場嗰場新馬1000米嘅賽事啊！我記憶所及咧，我真係好似未介紹過啲新馬啊，唔係喎，好似介紹過1-2次啊。今次點解要介紹呢場新馬咧？我攞嚟過關，我覺得相當穩陣嘅，咁啊不妨可以介紹呢場新馬嘅。場新馬咧有個特色嘅，就5隻3歲仔，就5隻2歲仔。咁正常嚟講咧，3歲一定着數啲啦，即係個成熟程度咧一定係呢2歲馬係好㗎。嗱，講咗呢2歲馬先，講咧。嗱，希斯就出3隻㗎，即係爆嘅盛世英雄啊，9號雙劍合璧，咁啊10號呢隻精英奪冠。嗱，呢3隻馬都出過賽㗎啦，咁出過賽嚟講係有着數㗎，即係起碼俾佢實戰下，攞啲經驗咧，對啲新馬嚟講係好事嚟㗎。嗱，至於呢個盛世英雄嚟講咧，上次嘅走勢就一般嘅啫。復課嚟講咧，隻馬啲狀態都係爭啲啊。嗱，至於9呢隻雙劍合璧咧，嗱，上次嚟講臨尾起於飛都起得幾勁。咁佢後尾都係輸俾隻通情達理嘅，嗱，走勢唔差㗎啦，咁啊做到57秒4，拉屎22秒9嘅。
呢隻雙腳壓迫咧，嗱上次嚟講走勢真係比較自亂啲㗎，咁就有外閃啦，有內閃啦，點都好過呢個精英奪冠嘅。呢個精英奪冠嚟講咧，嗱上次係重飛嘅，就唔快嘅。入到拉斯400嘅時候咧，咁啊楊明倫一騎咧隻馬就外閃，比較嚟講咧係難操控㗎，比較難騎嘅。咁呢隻馬咧跑完上次之後咧，嗱上咗從化啦，從化咧又斜路啦，又拍跳啦，嗱亦都有閘嘅。嗱隻馬跑完一次之後咧，明顯係有進步㗎。嗱今次抽個7位好跑好多，嗱上次抽個1位咧就比較難跑。希斯3隻咧，我會揀呢一隻㗎。極歡欣咧，嗱呢隻馬1月28號先開始復課嘅，最近嚟講呢啲閘開始越試越靚啊！嗱佢喺4月14號咧喺沙田試一課800閘咧，唔錯㗎，出閘喺中間啦，嗱試一試有追勢嘅。然後咧，從化咧都係放行星試㗎，第一課1000嘅草閘嚟㗎，都係出閘喺4、5位啦。再試一試，亦都係好有追勢。時間就慢少少啊，58秒4。馬咧係嚟緊㗎啦，都仲係欠啲火候啊。呢隻雀橋飛星啊，同埋路呢隻永福咧，咁就見過呢啲神貨，仲係比較生嘅。至於4號呢個銀騎士咧，嗱上次純粹真係跟跑翻嚟嘅啫。嗱復課嚟講咧，見佢啲拍跳咧係有少少進步嘅，但係應該都未得志嘅。嗱3號呢隻紅月社咧，3號開始復課啦。嗱功夫係有做嘅，但我略嫌佢都仲係急啊隻馬。2號呢隻月行星咁就莫雷拉啦。咁始終大師傅騎新馬咧係好多，啊真係功夫都做到足晒啊。方家柏嚟講咧，嗱快跳咗10課咧，方家柏嚟講算係咁嘅，咁但係新馬嚟講你唔同佢操，咁就好難搞嘅。咁方家柏都要向現實低頭啦。咁馬嚟得相當唔錯嘅，咁搭埋破草10先出嚟跑嘅，同隻和道風彈嘅，咁亦都係尾段做到22秒8嘅，可以揀嘅啲月行星。咁但係我本身馬膽係揀有呢個全能勇士，如果再揀埋呢月行星，我諗都真係我自己多啲唔好意思啊。至於呢個全能勇士嚟講咧，佢11月18開始復課㗎，嗱功夫做足晒㗎啦，咁快跳咗30課啦，閘都試過好多個嘅。近嗰課4月14號啊，潘生同佢試嗰個沙田嘅草閘啊，1000閘嚟㗎，出閘就一尾啦，沿途跟跑翻嚟，好似冇乜走勢咁啊！你見下潘生啊，紋風不動啊。你睇翻佢同百勝威龍嗰個拍跳啊，隻馬有馬喺隔離遮住，好好走勢，跳過3段，跟住潘生再同佢單跳，希威森同佢試幾課啊！呢場馬潘生又係洗橫手攞翻嚟，一條 Q 推介第一場1號嘅全能勇士，搭10號呢隻精英奪冠，推介嘅咧就係第2場嘅4班1200米嘅賽事。嗱呢場馬其實幾難揀嘅，因為有幾隻馬都好邊線嘅，譬如1號呢隻北地連馬。嗱今次換啊袁幸堯咧抽過3位咧，咁佢放出嚟真係有餐事嘅。雖然呢隻馬咧上次係跑包尾㗎，嗱一時一時嘅咋嚇。嗱呢隻馬俾佢唞夠啊，唞翻個幾月㗎，咁佢復課嚟講冇問題嘅喎，試過嚟就好鬼死靚喎，袁幸嚟幫佢試下。我呢個龍威心得啊，嗱呢隻馬上次又係好走勢啊，我嚟講又係越操越靚。同佢試嗰個泥閘咧，嗱又係一樣啦，刻意試一試啲追勢啦，好有追勢。呢個龍威心得咧，嚴格嚟講，今場馬又係要小心。有啲咧邊線馬俾大家，雖然我自己冇揀嘅啫嚇。嗱，4號呢個朗日自強，唔明嗰啲今場咧唔揾阿黃寶利呢隻馬咧幾及黃寶利啊？呢個朗日自強上次跑場發谷1000啦，埋尾差唔多冇騎過啦，咁又係報呢場噶啦，呢場馬都對版嘅，睇個鋪牌。另外仲有抽呢個川河石，佢呢隻馬好危險嘅，即係其實咧我好驚咧俾阿莫雷拉炒我條單 Q 嘅。呢隻馬咧其實今季嚟講跑過9次啦，不過第3咁大把啦。呢隻馬咧嗱上次跑場沙田嘅1200啦，嗱即係要收慢啦，咁啊包尾翻嚟嘅。嗱呢場馬唔作得準嘅。嗱之前其實咧跑幾場馬咧好隱晦。上場輸咗場係都唔知咩嘅賽事，跟住嗱臨就報呢場噶啦。我睇個形勢鋪排咧，好對版嘅呢個川河石區，我自己都猶豫咗好耐，揀唔揀呢隻？一隻揀俾大家嘅咧就係2號呢隻馬池登啊！嗱呢隻馬咧，我越睇咧就越覺得佢正，越睇咧我就越覺得佢冇得輸啊！嗱呢隻馬嚟講咧，今季已經跑過5次噶啦，對佢都係30部隊啊。其實咧佢已經係越跑就越近噶啦。佢上次跑場沙田嘅1200落嚟4
4班跑咯，我已經有推介㗎啦當時咁就跑過第4啦，輸俾包裝天王啦。馬咧唔係順意出閘慢一慢咧，贏馬㗎，應該要贏。嗱林已經報呢場㗎啦，嗱快跳咗2課，見一馬走過咧，狀態勇啊不在話下啦。馬身咧硬嘟嘟嘅喎，即係本身收到好實淨嘅喎。半布文呢場馬對版嘅喎，即係越睇越覺得佢正，越睇越覺得佢冇得輸。嗱介紹一隻冇得輸俾大家，2場2號呢隻馬池登嘅。嗱 Q 腳方面咧，我最後就揀咗8號呢隻烈進區。烈進區咧11月27號開始復課，嗱睇翻佢啲功夫真係做到足晒嘅啦。即係集咧試咗幾個啦，咁最近嗰個4月14號啦，咁潘生同佢試咗個沙田嘅泥集啦。嗱出集就一尾嘅，試一試中段咧隻馬追上嚟，潘生一試到隻馬有啊，即刻已經收啊！你睇翻佢嗰啲功夫咧，由3段又2段，課都拍跳，啲功夫真係做到足晒嘅。呢隻馬咧有權即食嘅。條 Q 咧就介紹第2場啦，要個馬池登啦，拖爆嘅烈進區。如果唔係咧就馬池登搭呢隻川河石區嘅，可能比較熱少少嘅 Q， 咁但係過到關嘅後邊就有馬伴啦。重複一次今次過關精選啊，咁就係第1場啦，1號嘅全能勇士搭10號嘅精英奪冠。第2場2號呢隻馬池登搭8號呢隻烈進區。以上就係今次過關精選嘅全部推介。記住啊，推介係冇實中㗎，大家一定要管好自己財富風險。聽到呢度撳一撳個手指公先啊，讚一讚好先，跟住建設性留言訂閱。未得嘅朋友記得訂閱，訂閱係唔使收費嘅。咁撳我訂閱啦，然後撳埋隔離嗰個鐘仔就變到黑色，入到去撳全面接收就可以啦。咁就可以第一時間收到個小弟嘅資訊啦。因為如果大家唔撳訂閱咧，而家 YouTube 係唔會推介我哋啲片㗎，咁會將我哋啲片咧唔知掟咗邊個角落㗎啦。咁你哋一定要訂閱多啲啦，多啲讚好啦，咁 YouTube 先會俾廣告啊。如果唔係啲廣告而家好少。未訂嘅朋友記得訂閱啦，訂閱唔使收費嘅。咁然後就可以分享埋出去就更加好啦。咁就俾多啲朋友認識小弟啊。有啲中意賽馬嘅朋友啊，小弟呢個頻道都幾值得支持嘅，幾值得分享啊！買花讚花香，跟手有廣告嘅時候就記得聽埋咯。而家啲廣告量係非常之少嘅，佢好多時都去到尾嘅，咁最好就大家去到尾啦，聽埋晒先收工啦。咁呢一節嘅過關精選已經全部推介完畢㗎啦，咁我哋就下一條片見啦，咁就拜拜。